家好，我係零心水積塵，好高興又見到大家。好啦，咁經歷完呢係上兩回包括 Nova ASC 嘅開箱，同埋咧上一回咧就住佢響 On-Cell Touch 同埋閱讀燈嘅調整之後，咁今日咧終於嚟到咧大家期待已久就係 ASC 同 Nova FreeColor 佢哋兩者咧嗰個色彩嘅比較。咁當中亦都旁及咧會有啲時候 Nova Air 咧都會登場嘅。咁今次嘅評測咧會有各方面，我盡我嘅能力咧係去演示圖片啊、影片啊、繪本啊、漫畫啊、雜誌啊、文字啊、Second Mon 啊、打機嘅表現啊，咁務求引到大家咧係可以了解到，對比起上一代今代喺色彩效果上咧，究竟嗰個嘅進步有多少？咁咧另外都響度啦，再次致歉咧，上一段片咧，因為我嘅大意喺中間咧去比較熄咗閱讀燈嘅嗰個效果咧，我開咗 ASC 嘅1級冇熄晒，導致個結果咧作不得準。咁咧相關嘅比較咧，響今次呢段片11分10秒嗰一節入邊咧，咁會有3部機並列嘅比較。個結論其實同上次一樣嘅 ，ASC 比起 Nova FreeColor 咧，相對冇咁暗，係有進步嘅。但係對比起 Nova Air 咁咧，確實都依然有差距，都可以俾大家有個了解。好，咁事不宜遲啦，去片。而喺呢個環節咧，會係圖片嘅顯示效果嘅比對。咁咧，唔知有幾多觀眾咧有睇過我上年 Nova FreeColor 嘅超詳盡評測關於圖片比對嗰度咧，我就介紹咗一個畫家俾大家知道。咁嗰個咧就係響清代康雍乾3代嘅宮廷畫師郎世寧。咁咧佢嘅畫作咧就係出名細緻真實。咁其中一個咧傳世經典之作就係呢一幅八駿圖。佢係1米乘8米大細嘅一幅畫。我而家有個高清版本，入邊咧就有100隻馬唔同嘅形態，相當精彩。咁咧我就會響而家以下嘅環節咧，同大家對照一下入邊嘅一啲細節，俾大家睇睇呢兩代響顯示圖片嘅細節時候表現上又如何呢？好嗱，大家咧會見到喺左手邊咧，我用筆記本咧就呈現高清原圖，可以對照下個色水。咁你見到咧，其實 Nova FreeColor 同埋 Nova ASC 咧響細節嘅呈現上咧，我覺得都已經處理得唔錯噶啦。咁咧，例如咧呢個係呢一幅八駿圖咧，由右到左嘅長卷，一開始你會見到兩棵巨樹咧，咁嗰個樹嘅皮咧係相當多細節，嗰個皺紋喺呢個位置咧，其實兩邊都處理得咧係相當唔錯。而家放大俾大家睇睇。咁你會見到咧，呢啲紋理咧，其實兩邊都可以呈現得好細緻。我諗最大嘅問題係 Nova FreeColor 咧，比起 ASC 爭啲就係由於 ASC 佢嗰個色彩飽和度係高啲，對比度亦都咧有提升咧，再加埋本身咧 Nova FreeColor 只有藍色燈啊，乍望落去咧，你就會見到 ASC 個色水咧，其實係比較貼近原圖，雖然都有一定程度嘅失真。又例如去到中段呢一度咧，兩馬咧係相撲嘅形態呢兩隻馬。咁喺呢個位置咧，右邊呢隻黑馬咧，其實由最左邊嘅全黑到右邊呢個位置咧，其實有個漸變嘅效果嘅。喺 Nova FreeColor 呢一度咧，基本上咧就係一笪黑色，而喺 ASC 呢度咧會見到有一個漸變嘅層次。咁呢一度就係嗰個顏色對比度提升咗之後咧，帶嚟咧嗰個細緻度可以呈現到呢啲位置，由黑色一團到呢度見到有個漸變色。另外呢隻黑馬中間呢個位置咧，嗰啲鬃毛咧分開兩邊呢個位置咁去咧，呢度會見到個紋理仲喺度。呢一度咧就比較咧係糊成一團咧，就比較難分啲。所以喺細緻度方面咧，喺呢一度會有優勝嘅。好，第二個咧，我攞嚟做圖片顯示比較嘅文檔咧，就係呢一個被譽為天下第一行書書聖王羲之嘅《蘭亭序》。咁呢個摹本啦。咁咧，我諗彩色 E-Ink 其中一個我覺得正嘅地方就係我睇呢啲書貼咧，終於係能夠係有顏色。書貼其實你話都係毛筆字，咁黑色夠啦。但係其實你見到如果係一啲書法作品嘅話咧，咁你見到又會有好多嘅印章。呢一度咧，你見到都能夠咧係忠實呈現嘅。喺呢個位置，咁如果你講咧係單單睇呢個蘭亭序嘅毛筆字，其實係睇得清楚嘅。但係 ASC 咧呢個咧我就會歸咎於咧係文上喺今代閱讀燈嘅嗰個調校，讓到佢呈現呢啲古代嘅質地嘅字畫出嚟嘅效果咧係像真啲嘅。你會見到打咗藍色燈出嚟咧個效果咧，好似有層霧咧係影響嗰個觀賞嘅體驗。開得太光又會殘眼，所以呢一度咧呢一代喺色溫上嘅調校咧，造成呈現嘅效果，我覺得係正啲嘅，亦都比較像咧原圖嘅嗰個色水。你會見到我兩邊閱讀燈咧都大約切咗咧係2/3左右嘅開咗，咁所以一出嚟嘅效果咧，你就會見到嗰個書法字嘅呈現咧放大去睇咧，其實都可以好細膩嘅。
而家你見到咧，放大咗4倍縮放之後咧，其實嗰啲物質都可以見得好清楚嘅。喺呢個位置上咧，我覺得兩者其實冇乜差距，表現係好相若。主要係嗰個閲讀燈咧，只有藍色燈同埋金代喺色溫上嘅調校咧，讓到喺顯示上咧 ASC 體驗係會好啲。喺呢個位置咧都呈現俾大家睇。好，跟住呢個環節咧就會展示繪本，就會用香港公共圖書館嘅藏書 High Read 嗰度咧，入邊有相當多個藏書嘅。跟住咧係展示繪本嗰個效果，唔需要買嘅。咁啊，利用咧 High Read 嘅服務登記咗之後，咁啊香港公共圖書館咧，其實入邊都有唔少嘅館藏係關於繪本，可以咧係好適合呢段期間你攞嚟咧係講故仔俾你個仔女聽，或者俾佢哋咧自己去閱讀嘅。好，入到嚟親子童書呢個欄目，仲有可以揀兒童繪本嘅，邊其實咧有1000本鬆啲嘅館藏，咁我諗咧對家長嚟講咧係已經十分夠用啦。喺呢段咧特別嘅假期啦嚇，我都咧好成日咧用呢一個館藏咧去講故仔俾我個仔聽，咁所以咧都大家可以善用呢一度嘅資源，因為其實咧香港政府每年都用咗幾百萬咧去買呢啲電子書嘅，係我哋嘅公帑嚟㗎嚇。借住咧呢一期咧我睇過嘅繪本咧去呈現一下嗰個彩色效果，咁兩本咧喺嗰個色彩嘅表現上咧都相當強烈，故事係好有趣。其中一本咧叫做《彩虹花》。好，喺度咧特別溫馨提示，咁如果你係咧打算攞嚟係睇繪本啊、漫畫呢一類影像嘅話咧，咁記住咧設定你嘅手掣操作啊，向上掃咧會有一個嘅全刷。如果你覺得殘影係會影響你嘅閱讀嘅話咧，需要有一個刷新，咁先會有個最佳嘅閱讀效果。對小朋友嚟講咧，見到殘影其實都會影響佢哋嗰個閱讀體驗嘅。好啊，呢本《彩虹花》。咁呢個繪本咧，其實係講一個十分有意思嘅故事，係講述咧有一朵嘅彩虹花樂於助人，響佢春天過來啊，重回大地，重得生命嘅時候咧，跟住咧面對住唔同嘅動物去求助啊，有螞蟻啊，有蜥蜴，有呢個小蜥蜴。有小老鼠，有鳥兒，佢哋咧都遇到有各自嘅麻煩。咁彩虹花咧都好願意咧為每一個求助嘅動物去獻出一塊花瓣，去解決佢哋嘅問題。到刺蝟，彩虹花嘅生命咧就一路流失。送塊花瓣咧俾小刺蝟遮風擋雨。去到最尾咧。最後一塊嘅花瓣都俾強風吹走埋，彩虹花就去面對凋謝死亡。成個咧影像嘅表達傳插俾大家睇睇。其實入邊咧嗰啲好似咧係由響嗰啲石頭嘅紋理一樣去呈現嘅天空嘅形態。其實咧係我覺得係可接受。跟住咧係漫天風雪埋在雪地之下嘅彩虹花。冬天過後，太陽公公再次出現嘅時候咧，彩虹花又再次重生啦，獲得生命。呢個係一個咧係快樂王子嘅開心版本啊，以彩虹花做主角。咁你見到咧佢嗰個色彩表現咧係好大膽。咁攞嚟睇繪本咧，我個仔咧嗰個反應都相當唔錯。比起電腦咧，好坦白講係有失真嘅。但係咧以閱讀器去呈現嚟講，俾小朋友去睇咧，佢哋都好接受。其實老實講，上一代出嚟嘅效果都唔差。所以喺呢度咧，你唔會見到咧好明顯等級上咧嘅分別。其實兩個咧都可以睇得咧係開心，亦都見到啲細節嘅。跟住另一本咧，我個仔近期好中意，要我講咗好多次嘅繪本叫做《鴕鳥先生幫幫忙》，用色咧都十分 colourful 嘅。喺入邊咧講到鴨仔皮皮咧跟住爸爸準備入城嘅時候，過程當中蕩失路。入邊咧其中有2版就係咧佢蕩失路之後，作者用一個非常大膽嘅呈現用一個咧好黑暗好深嘅顏色咧去呈現佢內心嘅彷徨。咁嗰度咧好睇到嗰個色彩效果咧去呈現，去帶俾讀者有一個心靈嘅震撼。好啦，喺呢度咧，大家會見到鴨仔皮皮咧喺度嗌天啊！佢就迷失喺呢一個嘅路上究竟爸爸喺邊呢？成個咧係深紅色，呈現佢內心嗰一刻嘅彷徨。喺
去到下一頁嘅時候咧，係甚至變晒係黑色啦，即係你見到佢內心咧有種咧絕望。喺呢一度咧，你就見到咧，可以呈現彩色嘅繪本咧，其實效果係相當唔錯嘅。比起電腦真實嘅色彩咧，確實係會有啲失真嘅。始終咧，佢哋係4096色，但係出嚟嘅效果咧，我覺得咧係絕對可接受。咁你話喺嗰個表現上有冇分別咧？如果你咁樣睇翻咧，其實你見到 Nova Air Color 咧，喺呢一個背景顏色嗰度，你見到個層次變化咧係會清晰啲嘅。呢一度就會相對糊一啲嘅，但係呈現繪本嘅內容咧，我覺得個效果其實都清晰。不論係上一部定係呢一代亦都好咧，繪本係最適合嘅，亦都係我而家咧攞嚟主力用得最多，就係同阿仔咧去睇繪本。當你見到有殘影，你覺得唔係幾 OK 嘅時候，你就咁樣掃一掃，咁就會出現一個咧最佳嘅顯示效果咧，咁就 OK 嘅。我覺得基本上咧原本繪本嘅細節咧都可以能夠呈現到嘅。好，跟住咧會透過 More In App 去展示一下漫畫同一啲書嘅顯示效果。喺開始睇之前咧特別講啊，今代 ASC 咧係 Android 版本係11，入到 Read More 呢個 App 咧係冇咗呢一個提示嘅。上一代仲係 Android 10咧就會出現呢個提示。咁呢一度咧係 ASC 嘅一個進步，因為我最常用嘅閱讀 Apps 咧就係讀墨。近排睇咗一本咧係好有意思嘅書，由端傳媒所出嘅，咁啊叫做《黑暗時代在香港點燈的人》。三部咧而家咧都開咗嗰本書，咁啊見到黑白同彩色咧個效果。好啦，而家咧都係熄咗閱讀燈嘅狀態。咁睇呢本書咧，佢訪問咗好多喺過去2年幾嘅時間當中咧，係喺我哋香港嘅歷史都留下咗一啲嘅印記嘅人。一講可能都會咧係讓到你勾起一啲嘅畫面或者回憶嘅。例如第一個咧就訪問咗名醫黎青龍啦，跟住之後立場姐姐何桂蘭，跟住又有黃之鋒啊。選嘅人咧，我覺得咧端傳媒係好有心思。咁佢每一回咧完咗之後咧，佢都會有嗰個訪問人物嘅一啲嘅相嘅。我用呢部 Nova Air 睇咧，去到嗰部分咧就爭少少，因為咧好多時候都會睇得唔係好清楚。例如黃之鋒嘅幾張相啦，咁黑白基本上咧就睇唔清楚。咁去到彩色呢一度咧，先至見到咧其實佢本身本書咧嗰個相係點樣。咁而家咧兩部嘅彩色機咧，我都係熄咗閱讀燈，都係靠咧環境嘅光源咧係去呈現出嚟嘅效果。好，去到文字顯示方面咧，我將呢兩部閱讀器咧，我都開咗閱讀燈，調到咧3部差唔多嘅光度。咁 Nova Air 繼續咧係冇開到閱讀燈嘅。咁呢個係講緊調整到咧同環境光出嚟呈現嘅效果咧差唔多。俾大家睇睇，因為咧有啲嘅網友咧就會講到，彩色閱讀器咧話就話黑白都係300 DPI 啫，但係多層彩色濾光紙咧都好似爭啲喎。咁喺文字嘅顯示上咧，真係其實三者嘅表現咧都好實淨嘅。咁俾大家睇睇，呢度係我部手機放大咗8倍之後所顯示黃之鋒呢3個字呢，你會見到係非常實淨嘅。去到隔離嗰幾隻細字，端傳媒呢都係相當實淨嘅。好，去到中間 ASC 呢，你見到其實粗體字呢，黃之鋒呢都係同樣好實淨嘅。雖然你去隔離嘅嗰啲白色位置呢有彩色濾光紙，但係其實呢你唔係會好留意到嘅。而家呢我放大到8倍呢，你先至會隱約見到。喺到隔離端傳媒呢幾隻字，你見到放大8倍之後呢，文字依然係好實淨。咁300 DPI 其實就係咁實淨嘅。去到 Nova Free Color 咧，睇翻黃之鋒嗰3隻粗體字呢，同樣好實淨嘅。不過呢，我會見到呢，佢嗰個彩色濾光紙嘅嗰個網格呢，我喺呢個電話屏幕當中呢，會見到會稍為明顯啲。但係文字嘅呈現呢，係依然同樣嘅實淨，你見到冇狗牙嘅。跟住細節端傳媒嗰度都係。所以其實如果單講咧黑白文字嘅呈現咧，彩色機雖然多一層彩色濾光紙，你見到咧喺本身白底嘅位置咧，你好細心睇，你會見到啲格狀。但係今代咧響呢方面比上一代有進步。咁咧日常用咧，基本上你睇文字嘅話，你唔會太懷疑到嘅，除非你好專注去睇。咁如果你話單講文字顯示嘅話，咁黑白機當然係最正。但係咧，如果你話彩色機咧，響呢方面咧，我覺得響文字嘅實淨程度其實絕對係可接受嘅。如果你比較在意嗰個彩色濾光紙嘅嗰個網格會影響你閱讀體驗嘅話咧，今代亦都會比上一代咧略有改善。見到咧會係比上代冇咁暗，濾光紙嘅呈現咧亦都會冇咁明顯，俾大家了解呢一點。好，咁試下咧漫畫視閱嘅效果。咁而家兩部咧都開咗少量嘅閱讀燈咧，同環境光咧調翻一個比較均衡嘅狀態。咁我揀選咗咧喺讀物當中。哆啦 A 夢，咁我個時代就叫叮當啦嚇。你睇睇個效果，基本上呢一類比較實淨嘅顏色咧，兩邊咧都呈現得非常好嘅。展示一下嗰個表現啦。咁我覺得兩邊咧其實都相當唔錯。好，揀多本咧彩色漫畫，咁呢本係龍珠，又睇睇個效果啦。
呢個係布歐片啊，哇，蒜飯真係童年回憶啊！基本上咧，其實嗰個色彩兩部都相當唔錯。除咗咧係邊邊嗰啲白色咧，ASC 係會白啲 Nova Free Color 係會冇咁白之外咧，其實基本上都分別不大。即係展示呢一類漫畫咧，兩部其實咧嗰個技術上咧絕對係夠用嘅，俾大家又有個概念啊！另外都揀本雜誌咧做個展示啊！咁呢個係我喺讀物入邊揾嘅一本免費雜誌 BBC 知識 and Knowledge。咁坦白講7.8寸嘅機咧睇雜誌其實有啲勉強，特別如果係文字比較多嘅。不過入邊有啲多圖片嘅位置，咁都俾大家咧有個對照啊！咁呢一度咧我就揀翻咧 Region 刷新，確保有一個比較佳冇殘影嘅顯示效果。即係你見到咧呢一類咧圖加文字嘅版面咧，文字係會相對冇咁清晰嘅，因為咧其實咧其他哪怕係灰色嘅字都好，都會被歸作咧係彩色，要用到濾光紙咧係去調色出嚟嘅，嗰個解像度都會咧下降成只有1/3100嘅 DPI， 所以呢一類咧圖加文字非黑色嘅字咧，其實都會模糊啲嘅。見到呢一度太空人都顯示得都好細緻嘅，可以字就爭少少，圖就唔錯嘅個效果。係可惜得7.8寸，如果唔係你見到其實呢一個顯示效果咧攞嚟睇雜誌咧，我覺得係絕對係相當唔錯。我諗呢個細緻度咧，大家都應該會相當滿意。所以呢度都俾大家了解一下咧，用彩色去睇雜誌嘅嗰個效果。我諗用到彩色機咧，比起黑白機有一個優勢就係佢可以呈現彩色啊嘛。咁咧我哋咧有陣時攞嚟學習開咧 PowerPoint 嘅時候咧，咁就可以展示到咧一啲嘅色彩可用性咧就會大好多。因為黑白咧好多嘢咧，其實你開 PowerPoint 之後你睇唔到。而家咧我就開咗一個咧，我之前讀中國文化學系 MA 其中一科講到衣食住行嘅，咁用閱讀器開 PowerPoint 咧，格式會有好多個喪失嘅，背景冇咗喺呢一度，咁啲字體都冇咗，但係唔緊要。但起碼咧，我哋一路睇落去嘅時候咧，除咗呈現本身文字之外，咁去到一啲咧本身係有色彩嘅圖咧，咁呢度可以呈現到。例如呢本古籍，佢本身咧嗰個封面咧係有顏色嘅。例如本書本身嘅封面，例如咧有啲嘅重點咧，老師係標記咗呢度用紅色字標記咗嘅，咁呢度都呈現翻，黑白就呈現唔到嘅。又例如一啲咧實物嘅圖片啦，彩色咧係你見到其實都可以好細緻嘅。上面嗰啲雕飾咧，嗰啲嘅細節咧喺呢一度都可以睇得好清楚嘅。我設定咗咧係每一次都有一個深度嘅刷新，所以你見到咧會有閃爍，但係確保一個最佳嘅顯示效果。展示多一份 PowerPoint 啦，講到係中共建國後。見到毛澤東嘅總路線，講到15年要超英趕美，跟住全民大煉鋼。好啦，咁所以你見到咧喺呢啲位置咧，彩色機去呈現 PowerPoint 喺學習上咧就多一份用途，比黑白機係會好啲嘅。雖然格式上會有失真啊，再次喺度強調。以下呢個環節咧，將會係影片播放，俾大家睇下咧兩代嘅唔同。咁首先咧，同大家講講，咁兩部咧亦都設定咗係冷色燈10級嘅。咁喺影片播放呢一度咧，我會展示靜態嘅狀況。另外咧有一啲咧風景為主嘅影片，最後咧就係一啲動態移動得比較強嘅影片，俾大家睇下咧出嚟嘅效果，兩代又有冇差距呢？兩部都設咗快速刷新模式，睇一睇效果啦。跟住播放呢一段片係叫做《遨遊香港天際1小時》，十分細緻，有好多咧香港嘅山上面咧航拍嘅畫面，有好多咧山脈嘅播放，咁啊俾大家咧有一個畫面印象先啦。咁呢個咧係而家即將會播放嗰個山脈嘅原圖。咁你見到山路山脈嘅變化，有遠有近，呢一度咧嗰個畫面，咁啊睇一睇咧跟住呢兩部呈出嚟嘅效果又點樣啦？可以睇下喺山脈嘅呈現，喺嗰個層次感，同埋咧係喺嗰個變化當中咧，
邊一段邊一步你覺得咧係會細緻啲咧？嗱，見到其實兩步咧都能夠呈現到咧嗰個岩石嗰個嘅分佈喺呢啲位置，就算去到呢啲刻畫嘅細緻位咧，喺呢一度咧其實都能夠呈現到嘅。基本上兩部表現咧喺呢個位置上咧，我覺得都好接近，冇乜太大嘅分別。跟住咧會播放一段動態嘅影片，咁我揀選咗咧係利物浦沙拿幾個精彩嘅入波。其實開場大家都會見到咧，佢草地其實原本係兩節綠色嚟嘅，俾大家睇一睇，原本係兩節綠色。咁喺呢一度咧，其實兩邊咧都唔係好能夠呈現到。好，咁睇一睇喺高速動態移動下呢啲影像出嚟嘅效果係點樣，都可以事先將個結論講俾大家聽。其實以閲讀器嚟講係吃力嘅呢一類動態嘅影片。你會見到殘影嚴重，失真亦都比較明顯喺色彩上。你見到一堆人喐緊啦，係啊，但係個感覺就真係唔係好對咯。呢一球好精彩啊，對曼城啊！好，咁啊，俾大家有個概念啊。好，咁呢一輪咧就會係展示 ASC 係作為第二屏幕佢嘅效果，都好多人都關注啊。因為咧係彩色啊嘛，如果能夠做到 second mon 咧，咁嗰個佢嘅價值又可以再大一分啦。同我之前一樣，都係用咧 BaseDesk 呢個 app 去進行同我嘅筆記簿有一個第二熒幕嘅連接，已經處理咗啦。咁我連接埋呢一部 Nova Air 作為一個嘅比較。咁你見到啦，嗱，而家展示緊咧係 Facebook 嘅嗰個畫面，呢一度咧你見到係我嘅 Facebook 專頁啦。咁咧去呈現文字方面咧，好坦白講 Nova Air 嘅字係實淨好多嘅，而呢部 ASC 咧會見到個顆粒感係都明顯嘅，特別係呢啲原本係白色嘅位置，咁會見到咧係嗰個顆粒感嘅。呢一個確實係無可避免，因為 Kaleido Plus 本身就係喺個屏幕嗰度加咗一張彩色濾光紙，讓到個解像度咧下降至只有100 dpi，而 Nova Air 咧佢係有300 dpi 嘅，係有3倍嘅差距。嗱，咁二者同步，咁刷新方面其實問題不大嘅。你話睇係咪睇唔到咧？睇到嘅，只不過咧確實係會相對冇咁實淨啲字。呢一度咧好明顯係實淨好多嘅。但係彩色最緊要就係因為可以睇到畫面啊嘛，有顏色啊嘛。例如一見到呢啲我嘅縮圖有彩色同黑白咧，個感覺就爭好遠。咁堪用啦。咁呢個咧係之前我喺 YouTube 嗰度咧出 post 問大家想評測啲乜嘢，收集到嘅意見。呢個咧係我相機放大100倍影落個熒幕嗰度。嗱，你見到 ASC 咧嗰個彩色濾光紙嘅嗰個顆粒咧喺呢個位置係非常清晰，而 Nova Free Color 嗰啲文字你見到咧都會有啲朦嘅，你會見到唔夠實淨嘅。咁對比起 Nova Air，咁你見到嗱同樣100倍嘅放大 Nova Air 咧底色就冇彩色濾光紙嘅顆粒啦，而文字咧就算放大100倍之後咧，你都會見到個輪廓。嗱，你見到係實淨好多嘅。呢個就係黑白同彩色之間咧現階段未能夠扭轉嘅嗰個差距，都喺度咧俾大家有個概念。好，咁有網友咧係想我睇一睇，展示一下可唔可以攞呢一部閲讀器攞嚟打機咧？彩色嘛，有嘅。咁咧我就下載咗一隻 game 咧，就係 Alto Adventure 嘅續作 Alto Odyssey， 係一隻上一代係滑雪，今代咧就喺沙漠，就所以係滑沙嘅 game， 係無盡嘅動作，係以色彩嘅變化、光影嘅效果、四時好優美嘅環境去著稱嘅，好好玩。上一代咧我都玩咗一陣子嘅，咁今代嘅效果又點樣咧？咁啊俾大家睇一睇。咁特別提一提啊，咁咧要去攞嚟打機咧，我就測試過啦，一定要用咧係最快嘅 X 刷新模式。雖然畫質會係最弱，但係咧咁先能夠咧係順暢係打到 game 嘅，係啦。咁俾大家睇睇個效果。咁咧左手邊嘅位置咧，我就放上咗手機嘅畫面，俾大家知道原本嘅色彩是怎樣的。我會展示咧就係佢哋開 game，咁我會等佢一路畫，唔操控佢嘅，對照一下嗰個咧畫面嘅效果先。咁呢隻 game 其實就係一隻手指可以咧係操控嗰個角色咧係滑沙嘅過程入邊跳躍做唔同嘅動作去攞分同埋過關嘅。你見到個後邊背景嗰個嘅下底嗰個已經死咗啦。
好，咁跟住咧係試下我實地操控一下。嗱，好坦白講啊，個流暢度咧，我覺得係有驚喜，我覺得係攞嚟打呢隻 game 咧係堪用嘅。好，操控一次啦。嗱，咁呢隻 game 咧最美妙嘅地方就係咧，佢會隨住你一路玩嘅時候咧，氣候季節咧會變化個時日，咁咧會見到唔同嘅景色啊。而家落雨啦、雷電啦，你見到。咁如果咧入邊打個筋斗咧，咁啊會可以攞多啲分啦，同埋玩唔同嘅花式啦。嗱，你見到而家咧，佢會隨住嗰個天氣會有變化，跟住咧有唔同嘅光影效果，玩落去流暢嘅。雖然個影像比起手機咧咁真係爭一截，但係咧個流暢度咧以打機嘅角度嚟睇咧，我覺得係可接受嘅。咁我兩部都試過咧，打咗一陣子之後咧，個機背嘅位置呢度咧係已經有少少輕。咁所以咧，你話係咪唔打得機咧？如果你唔係太講求畫質嘅話，簡單嘅操控嘅 game 咧，其實佢可接受嘅。同埋記住一定要用 X 刷新。Nova ASC 佢喺嗰個漸層方面咧，會比 Nova Free Color 咧係處理得好啲。特別呢隻 game 本身好多呢一類光影嘅效果咧，可能月光、陽光或者睇雷電，咁咧好多呢啲漸層咧 Nova Free Color 會係處理得比較明顯啲嘅。而 ASC 咧，相對漸層嗰個分佈咧，會係順滑少少嘅。正如我之前去呈現俾大家睇嗰個嘅進步位，所以係有。但係你話係咪十分明顯係有一個級別上嘅分別咧？正如我之前其他環節嘅論述一樣，都唔係。但係見到係有啲進步嘅，可以打機。如果係再複雜啲，你話食雞啊，嗰啲影像大量係移動啦，再加埋操控係要比較精準嗰啲咧，我就唔係好建議啦。咁啊，俾大家咧有個概念。唔知大家睇完今段片之後，對 ASC 嘅嗰個色彩效果滿唔滿意呢？喺度做個好簡單嘅總結。好坦白講，你話如果單從色彩去呈現嘅嗰個效果嚟講咧，佢同 Nova Free Color 唔會有一個咧係真係好大嘅差距，有進步，但係咧呢個咧唔算話特別明顯。但係配埋閱讀燈嘅調整，兼且濾光紙嘅方格喺底色上冇咁容易呈現，相對冇咁暗，兼且而家可以磁吸筆。另外咧硬件用到啦662，成個整體用落去咧，我係滿意嘅。我而家定時定候咧都會有同阿仔去睇下書，所以咧今次評測完之後咧，呢個可以話係我第一次係評測完之後咧，我會買嘅閱讀器啊。閱讀我都一路用呢本咧嚟睇 Raymond 嘅書咧，我覺得係清晰。所以如果你係考慮緊7.8寸又對彩色感興趣咧，我覺得今代 ASC 的確實可考慮。咁所以喺呢度咧都俾大家去了解到我嘅一啲看法。咁係咪到呢度就完啦？評測原本就係嘅，但係咧因為之前咧有好多網友咧都有唔同嘅想我評測嘅項目，特別係一啲第三方 Apps 嘅運用。咁我都試用咗一系列嘅 Apps 啊，響一路拍片嘅過程，有啲 Apps 我都用落去咧，都值得俾大家了解一個效果。例如我作為老師啦，會用到 Google Classroom 啦，另外仲有啲可能畫圖 Apps 啊、Evernote 啊，或者一啲咧係俾小朋友學習嘅 Apps 咧，佢色彩嘅效果或者喺個刷新方面嘅表現會如何呢？咁我咧所以會下一次咧試用啦一系列嘅 App 俾大家實際了解一下咧。呢一部 ASC 響運作唔同嘅 Apps 嘅時候效果如何？希望可以幫到咧有一啲用家嗰個嘅了解。如果你有啲 Apps 咧都好想我試嘅，你都可以留言咧同我講，我睇下安唔安排到，拍唔拍得切，係啦。咁希望咧係可以真係幫到觀眾選擇到最合適嘅嗰個閱讀器。咁另外特別都喺度咧可以回應多少少，有一啲嘅好留意於 Ink 產品嘅觀眾都留言同我講，咦啱啱元泰科技發布咗 Kaleido Free 喎，咁會唔會等一等就唔考慮 ASC 住？好坦白講按我嘅了解咧，元泰科技嗰邊發布咗嗰個模組，用個新技術之後咧，由研發、調試、製作模具，再到咧係整體嘅實測，去到真係推出市場咧，其實都需要一啲時間嘅。半年算好快，1年合理嘅。即係好似今次呢一個 On-Cell Touch 咧，其實係上年嘅3月元泰科技發布嘅，去到1年後嘅現在 ASC 先係第一步有用到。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我就會覺得，如果你覺得呢一度嘅條件、價錢、效果都合適嘅話咧，今次呢一步確實係可考慮嘅。如果唔係咧，就等待啦。我都希望文石都可以快啲出到咧10.3寸 Kaleido Free 嘅產品，我好期待，因為其實10.3寸咧先係我個主力機嚟嘅。希望年底或者下年咧有機會可以面世就好啦。呢個係我就住 Kaleido Free
推發布之後嘅一啲回應。咁今日呢段片嘅內容咧，大約就到呢一度啦。如果你覺得係對你有幫助嘅話咧，誠邀你可以咧係俾個 like 我，呢個係對我最大嘅支持。如果你對咧呢一類醫英產品嘅開箱教學評測咧係感興趣嘅喎，咁咧誠邀你可以訂閱我嘅頻道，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希望下段片咧都能夠見到你。好，咁今日嘅內容咧到呢度啦，感謝你觀看到呢一度，感謝你。好啦，咁啊下次見啦，拜拜。